家咧佢上大陸之後咧，佢即係可能喺大陸係啊，踢出之後咧落到嚟香港就發冷區嗰個使唔使食飯啊？乜撚嘢嚟？唔理啦，總之佢喺中超翻嚟就開用，因為佢個樣唔似21歲嘅嘛。Boss it, I don't know. I just go over there. You heard it. 你而家嗰個學習咩中學啊，即係本身嗰個，喂大佬，你係老你問個老細你都傻啦，點會揾呢啲中場㗎？嗰個剛才踢。No, actually, I didn't. Actually, I give it to you, and I lost it. I don't know what I just give it to you. 你出嚟啊！幾廿年你邊嚟都唔係咩啊，大佬！呢啲老細啲錢。แก้ตัวก็ไม่ได้เนียนก็ตามไม่เนียนแล้วว่ายน้ำมันต้องตาแดงไม่ตาหล่อตาแดงมันออกตาแดงมันได้กินแล้ว各位買嚟，係關街㗎。即係唔理嗰兩單口個單刀，仲喺度等做單佢踢弱隊就得，你踢強隊係一嘢就嚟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有一次我多班咧，呢班就啱你啦，你哋係個啲都唔好問我啊！喺500啊！喂，what you say？ 跟住呢個哥哥咧，你食第一講一講你。เยอะเลยกินไปแบกเติมเยอะไปเลยเติมไปเลย500เติมเลยเกินไป啱上次咧睇橫街波你知，屌夠啦，夠做啦。你喺咩度啊？即係佢喺度嗰陣，喺度猜。นี่มันเก็บร้านกูอีกแล้วเฮีย我係試過做咗阿星用阿星叻過晒你哋。เขาเก็บดอกเลยนะเก็บดอกเนี่ย好嚟啊！星佢話冇交波。喂，點解踢呢個波唔得嘅？因為呢個波踢皮嘅，都砰聲都似。
Ramos ile Bitch! Matini ile Ronaldo are. Baru pada ini Zinedine Zidane. Mauro Osvaldo. Zlatan or Bellingham. Zlatan or Lamine Yamal. 廿歲啊！或者 Vini ile Improbable. 次次都係呢隊波。而家就咁啦，影波。而家佢兩條嘢講。哇！咁高嘅都冇嘢貴。其實我知佢打犀利，佢話3千。有人 sponsor 下啲係呢個波啲人咧。好啊！食啲頭嗰Why are you texting me the birthday? เอาจำได้ไหม He knows what he's doing. Bro, I
個人都放唔開，話屌你嚟呢度，喂，佢話俾我聽，佢想喺前，我話，你將快你要交波俾人，
喎呢間，我哋上個禮拜嗰個個光啱啱冇啊，我會睇到啊，呢度睇唔到啊，好暗啊呢度。咁啊，買條我有冇隻喺度揸車唔帶嘅睇唔到。打你個牌先下翻嚟。咁我考埋都有帶嘅。不過有肥佬有冇見你？個袋係咪好大嗰個？細咗啊！唔係嘛，大咗喎。大佢少細。我冇得救啊！我呢啲係。邊陣你哋計得過啦嘛？夠啦，我翻佢啦喎。因為有啲走啊，有啲。好啊。食唔食到啊？啱飽咯。你唔出嚟？可以傾下嘛？好攰。你唔好成班咁大。休息5分鐘啦。休息5分鐘啊，邊陣？你得㗎啦，你踢你話事啦。唔係，即係想計啊！問下大家意見。係啦，你講唔實，你夾踢得㗎。嚟㗎咯喎，嚟㗎啦。嚇？而家做呢啲啊？做呢個冇錯啊。幾個？啲咩啊？喺住冇整親咯。係啊，整親翻本頭大佬啱啱。佢係冒頭頂有冇嘢？唔係早幾日又死嗰個啊！做咩啊？而家做呢啲啊？休息5分鐘。我先開波，有能力有出去，我抖。咁易有隊波俾你嘛？唔好嚟㗎！我都唔氣你，劈咗喺度啊先，唉。我又係啊，方面喺度。我又。知啊，邊個邊腳想而家係嘛？數啊！呢條又行呢個世界咁多女人唔使為話邊嘅。唉，好耐冇見過你啊，終於。唉，真係。唉，爭你爭好遠，靠你啊！唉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！你每一次我跑晒啲氣啊，大佬，靠你啊，大佬。爭好遠啊！哇，面青青咁嘅冇事啊，好攰啊！打爆咁啊！轉行啦！難得有得但係就有時好少嚟啊嘛！好啊，佢機要俾錢都係 OK 嘅。哇！之前做大曬喎，我啲排食飯啊，佢都做過邊啊？哇！而家嗰啲人咁 OK 啦，做分內 OK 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都唔安全嘅啫。你又好啊，唔安全嘅啫。邊陣自然咁樣又要交多錢啊嘛？半馬啫，半馬啫。啱啱有時間啦。但係最慘你又冇車咧，你有車嗰時，後車你他條你話4個有冇車咧？屌你乜嘢事啊！行出去下邊咩電巴出去即刻落班回都攤，你一西冇減到嘅咩？跟住你啊，單都未攞得錢。我問有冇人咩啊？好㗎啦，呢啲小麵包食嗰啲6得個咯。阿信做俾多支子彈阿信，翻去湊仔湊女啊嘛？我知啊，都唔得個啊。4哥講緊電話，4哥講翻嚟啦。4哥講翻嚟啊！嚟啦嚟啦嚟啦，今日嚟㗎，隻腳先表現相當之好啊，嚇 OK 㗎，呢陣時就㗎，去啦，做得過去就得啦。呢度出邊有士多幾蚊支。我計時啦，好嘛？好啊好啊。
後邊踢多波好咩？喂，強心心未？係啊，未都好穩未？有就係而家係。俾個波你玩埋。其實我一直已經，你呢個波你出俾波波喎。你遲我就遲。俾我打半啊！甩咗佢先。之後邊踢就好啲，咪即係後邊啦，後邊啦，觀眾位後邊。係啊，一波咧，我試過真係見到生你就暈到個僆仔，大人都暈啊。係啊，僆妹嗰條嘢嗰隻耳啊聾都聽唔到明啊嘛。
唉，人哋就地谷。佢唔係咁樣啊！你人哋傳咗個波俾中間，你咪喺度踩住咯。你係個邊度？看到你了，看到。比較危險地喺中間，喺個踩住佢。你哋嘅，你都踢埋出嚟。人個女啊！叫個爹哋。